好多情感都係令到你好感動，咁同埋希望你睇完呢部戲會有對你自己美麗嘅人生啊，都有一啲嘅希望，有一啲嘅力量，係一套非常之點講啊，係都幾勵志嘅一部片，希望大家可以感受到導演嗰個誠意。係，咦，都係咁啊！我想睇下男女嘅比，女仔嘅嗌下。真係零舍肥嗰啲女人，係仔嘅嗱。其實你中意我啲咩咧？除咗靚，除咗靚，都係靚索型。唱歌好聽咗咧。我見得你痴迷迷嘅眼睛都幾靠得住，幾好，接聽好咗，多謝，點解又冇嘢講咗？